為大家介紹咧，我哋今次嘅高領打底先。咁咧，佢又係做咗一隻方角啦，同埋超高領。咩叫方角咧？就係佢膊頭係一個哚哚，咁可以令到你個膊頭咧冇咁圓肩 feel 嘅。咁另外佢個領口咧，佢又唔係打晒石膏嗰隻高領，佢係呢個有少少 jib 位嘅。咁你唔中意咁高嘅，想露翻條頸，其實可以將佢接低都得嘅。係啦，你將佢接都冇問題。咁啊，成件衫咧都係長嘅，絕對可以冚到你個肚仔。顏色好靚啦，係一個唔會話太紅嘅紅啦，即係你着出嚟咧都感覺上係氣色好好。如果你想低調少少，可以好似我哋而家咁樣襯條黑色嘅裙啦，已經好 fashion，好好睇。亦都可以攞嚟做打底啦，當然出面加翻件褸都靚啊，特個領。